係我Sasha，今日初二，你估我哋去邊度玩？你估下3、2、1，冇錯啦！我哋又嚟 AI 嘉年華玩嘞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入場啦。未入場之前呢，我係拍咗2條跳舞片嘅，好啦，大家睇下。個隱藏任務就係要上呢個過山車。我個隱藏任務就係要求其唱一首歌，同埋唔可以嗌，一嗌你就輸啦。依家排緊隊，好啦，我哋等住開始。有咩歌唱好啊？天地個蒲公英，亂世裏靠適應力捱過險境，賺貨後意識到上。齊整，護法嘅上蒲公英，任務完成，冇嗌嘅，嗱見到冇嗌啦，我就好亂啦，冇成功，冇嗌嘅，就係唱一首歌啊，即係下一個遊戲。好驚啊！冇錯。暫停玩彈珠啊！其實已經65啦，已經。好啦，你哋贏一個啦！65分，好嘢，一個立球，耶！玩珠係白色。依家排到去呢一個，係咪到我哋啦？拜拜。Thank you.
之後意外驚喜有煙花睇，真係好靚啊！呢條片去到咁多先啦，下一條片見，拜拜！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我係莎莎，拜拜。